连之雅、陈志尧、黄翠如因为合作拍剧成为好朋友，之前仲一齐庆祝 Sugar 生日。佢哋又成日喺社交平台用角色名称呼对方。呢日 Sugar 上载同 YoYo 为剧集开工嘅相，佢哋齐齐对住镜头晒 V， 默契十足。唔少粉丝都好想早前甩拖嘅 Sugar 好似萧太同黄太咁揾到幸福。不过萧太黄翠如早前受访就话好开心见到 Sugar 演到咁好嘅角色，觉得佢可以喺事业上再冲多阵，拍拖唔使急。